問題如果陣間我哋輸咗嘅話，我哋霸晒啦已經。如果我哋輸咗，你玩晒咯。我哋追上嚟都係得13分嘅，我哋3分喎。你哋好而家10，即係我哋可以爬過我哋頭咯，我哋冇獎牌輸咗嘅話，因為你陣間嗰場已經獎牌咁樣第二場。屌咩？獎牌做咩招啊？你哋攞個獎牌。肉獎。我最有精神獎啊！冇黃牌啊！有得出下去玩下。有啊！喺度。3月幾啊？3月唔係呢啲人就搞，佢係3月8號啊！即係其實我哋係輸咗嘅話，我哋第3都冇。咁你輸陣？你對邊隊啊？你對邊隊？屌！我喺度嘅嘛。而家我打後衞。佢哋嗰班唔嚟咩？你唔係踢前嘅咩？我打後衞。其實我唔係啊！你入我哋2球啊！嗰2球。人哋嘅啫。嗰2球做俾你嘅。我成隊波踢咗咁多場波，係對你哋嗰場波做真踢嘅。最尾嗰球我入咗之後，我繼續。